仔吓，有冇人用過阿小圓姐姐呢個石墨烯嘅？因為咧，我見到咧有好多人咧就講小圓姐姐呢個石墨烯好好用，佢同之前嗰個有乜嘢唔一樣？我呢個石墨烯咧同埋之前嗰個咧，我呢個咧會更加好，因為咧佢用咗石墨烯，而我之前紅色嗰種咧佢係冇石墨烯嚟嘅。呢一種咧，我哋直接捏落去個菠蘿蓋，一個鐘佢就已經係有感覺噶啦，唔使一個鐘啦，10零20分鐘佢就已經有感覺噶啦。10秒到就已經有㗎啦，你貼落去大概10秒到，我已經有感覺㗎啦。同埋咧，呢個石墨烯嘅話咧，佢係真正加咗石墨烯嘅，因為石墨烯大家都知道石墨烯係可以導電嘅。你等等我先，我想問下直播間嘅朋友仔，有冇啲30、20歲條頸辣辣聲嘅，個老公成日開車條腰咧彎彎地趌唔到嘅，同埋咧趌唔到嘅話咧條鐵咧就冇撚用㗎咯喎，你哋冇撚用嘅打個1，話俾我知。如果你哋而家你哋嘅老公正直彎腰駝乜嘢背嘅，然之後你哋而家咧40、50歲冇撚用嘅打個1，然之後咧你哋自己啲男人咧有呢啲咁樣嘅弊端嘅，經常開車嘅冇撚用嘅你哋都可以打個2。仲有就係話咧你哋嘅你哋啲女人以前生個細佬哥嘅條衣骨咧彎唔起嘅打個3，同埋咧經常工作到咗人到中年冇得保養啦，已經係死梗噶啦，係咪先痛風乜嘢石嘅打個4，有冇人用過有冇人用過？如果你哋都係冇鳩用嘅冇撚用嘅渣林59蚊夠幾多盒？有6盒每盒嘅話係兩包，每包嘅話咧裏面有2片。係有6盒每包裏面有3片，每包裏面有3片。阿梁仔，你幫我睇睇佢有幾多片啊？阿梁仔，你哋有冇36片，一共係36片，一共36片。一共36片係咪？嗱，阿梁仔，你幫我打開佢。幫我打開個視頻，我演示俾你睇睇我哋嘅嗰個呢個嘢好唔好用啊！如果你哋屋企人有呢啲老人家喺度嘅，有呢啲老公喺度嘅，有呢啲老婆喺度嘅，而且我哋可以試一盒唔好用嘅退7日之內。冇錯，係，而且同埋咧，我哋呢個咧有鞋字號㗎嚇，有鞋字號認證嘅呢個。嚟幫我打開佢，幫我打開佢。我開咗啦，你切我主卡。嗱，我俾你睇睇啦，做個實驗㗎啦嚇，因為佢剩翻唔多啦，因為我哋買完呢個石墨烯之後咧，我哋要一段時間冇得賣啦，所以我先至會清嘅啫。我哋呢個係有鞋字號㗎啦，跟住同埋咧，我攞咗一張出嚟，跟住我擠個燈泡喺度，因為我呢個咧係真正有石墨烯，石墨烯係可以導電嘅喎，你見唔見到啊？因為我呢個係魔術燈泡嘅，我呢個係魔術燈泡，佢必須要有通電導電嘅，佢先可以着。跟住嗱，我一擠落去，佢就着㗎啦。佢係好好用嘅，如果你痕嘅咧，你可以搽少少潤膚露再貼，或者搽下我哋呢個叫做乜柒啦？嗰個叫做19蚊個4支嘅止癢膏，你可以再搽，因為有啲人咧，你貼咗幾次咧就唔怕㗎啦。我換其他全部都係唔着㗎啦，我換其他全部都係唔着，但係一換我哋石墨烯呢一張咧，佢係真正含咗石墨烯，跟住一擠落去就着㗎啦，見唔見到？你睇唔睇到？因為佢含石墨烯，石墨烯咧係可以燒我哋啲肌肉入邊嘅嗰啲唔好嘅嘢嗰啲炎乜嘢症乜嘢，同埋咧我哋嘅關節唔好嘅嘢咧，佢可以貼咗落去咧，可以迅速通過我哋嘅石墨烯咧導咗入去我哋啲骨癆我哋啲骨呢啲咁樣嘅嘢。我點解我要買呢個嘢？我因為冇得買，有冇人用過？有人用過嘅連上嚟。我自己試過有幾多種，你自己睇。而且同埋咧，佢真正石墨烯咧嘅原料係非常之貴嘅，再加上同埋咧佢有消炎嘅功效。咁同埋咧佢係有真正嘅石墨烯，有石墨烯嘅話佢先至可以導到電嘅，佢係可以導電嘅。如果你用咗過敏嘅，我哋7日內都可以退嘅。我哋有一包就可以俾你哋用7日嘅。你用完一包，其他啲唔好打開就得㗎啦。我哋承諾俾你嘅就係咁樣。如果你哋需要嘅就喳林頸椎、腰椎、大髀、腳掕然之後咧腳踝，只要你哋有老人家係乜嘢嘅，你都可以試下，你哋自己睇睇。因為我係俾人哋對比過嘅，有冇人願意連上嚟啊？梁仔，你睇下幫我睇下個直播間。我睇下有冇人連上嚟啊？有冇人願意連上嚟？有冇人用過嘅？呢個我哋實驗證明俾你睇咧，唔係話乜嘢，係話我哋呢個係真正有石墨烯嘅。咁大家亦都知道石墨烯嘅原料有幾貴，跟住再加上同埋我哋嘅石墨烯，佢係可以導電，同埋咧亦都係可以我哋平時咧，我哋係有嗰個即係我哋有嗰個消炎啊。你好啊，小毛愛卿。我想問一問見周賢得啊？得。你哋試下啦，因為佢有10盒㗎嘛，唔係6盒㗎嘛。6盒啊！嗱，佢可以直接講㗎啦，可唔可以講啊？可以講，因為我呢個係鞋字號嘅，鞋字號嘅話，你見唔見到佢直接有呢啲咁樣嘅？肩周、頸椎、腰間、椎盤、風心關乜嘢節？膝關節嗱，你睇下肩膀腰肌肉嗱，你哋自己睇唔睇得到？冇錯，我哋呢個係鞋字號嘅，真正嘅，即係佢係可以喺醫院八大褂同埋。係啊，呢啲係某醫某院佢係可以開得出嚟嘅，所以我就話俾你知，你可以試嗱，呢啲全部都唔得㗎啦，因為有石墨烯成分先至得嘅。所以包括同埋呢個係同一牌子嘅呢個都。
小燕姐姐，你放翻我落去啦，我買啦，我買你試試啦。你買咗試下咧，你可以連上嚟嘅。有一個人話我前幾日199蚊搶到，點解要全部退款？係因為你冇填寫身份證。你嗰個咧係進口產品嚟嘅。呢個幸運嘅人，我回關你。阿梁仔，你可唔可以叫人回關我啊？睇我打字貼啊，叫阿表妹或者叫阿永啊，去教下人哋啊。好。復購咗3次噶啦，有冇人用過？回購咗石墨烯係咪？上咗係咪頸椎啊？頸椎啱先人哋都已經俾你睇過啦，坐骨神經啊，凌姑娘你可以試下，因為呢個佢本準備冇貨噶啦，所以我先至推啫。平時咧你哋喺櫥窗可以落嘅，咁佢話年底啦，佢準備冇貨啦，因為石墨烯咧係好稀缺嘅。嗱，呢個珍姐佢用過，好好用噶啦，珍姐我可唔可以連你啊？珍姐可唔可以連你啊？隨便一劑就得噶啦。你得個講，你不如直接講埋佢啦，有乜嘢好嘅？咁我哋平時我哋啲肩周炎炎啊，我轉翻個鏡頭過嚟啦，俾佢哋睇住緊啦。平時我哋嘅肩周炎炎啊，跟住同埋咧我哋嗰啲腰椎關節啊，跟住同埋我哋啲痛啊，即係我哋啲手腳啊關節啊，跟住我哋肌肉啊。有人問我臭唔臭，佢係唔臭嘅。嗱，我貼咗落去應該大概係7-8分鐘咧，我有一種涼涼嘅感覺，然之後咧我會有東西咧開始導入咗我嘅皮膚，而家咧就導入咗我嘅骨層嗰度。因為石墨烯咧，佢就可以咁樣嘅，因為佢可以導電噶嘛，佢就直接導咗入去，佢好快嘅。一盒幾多片？阿梁仔，你話俾佢知，因為我隻眼有問題。一盒裏面有2袋，每袋咧係3片，總共係6片一盒嘅。6片一盒咧，咁等於係佢59蚊90係幾多片啊？到手6盒，跟住總共係36片。36片為咗個幾銀錢一塊，你話抵唔抵？個幾銀錢一塊喎，然之後咧。我哋抗即係佢石墨烯。呢個係唔使用身份證填寫嘅。如果你哋用身份填寫嗰個咧，你買嗰個乜嘢嚇？買嗰個